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係調音師許少文師傅啊。今日會為大家實戰咧，去幫一部琴咧做一個 regulation。呢部琴我估計有成20-30年歷史㗎啦。可能咧咁多年嚟咧都冇做過 regulation， 因為我 check 完之後咧，佢裡面嗰啲數字係錯晒嘅。今日咧，我會花一日時間喺呢度做好佢嘅調整啦 ，regulation 係啦。咁每個步驟我都會講一講，咁就希望大家可以學到嘢啦。我哋每個步驟去望一次先啦。首先我哋而家要 check 嘅咧就係佢嗰個擊弦距離啱唔啱先。咁睇嗰陣時主要係睇咧個琴錘個 drop 有冇問題。drop 咧即係你慢慢撳個琴鍵，個琴錘慢慢向前移啦。咁然之後咧去到一點咧會翻轉頭。例如呢個琴錘啦，佢會翻轉頭。咁呢個距離大概而家係5mm 左右啦。其實最理想係3mm 左右啦，其實最理想嘅。咁但係你要做到每個都3mm，其實係冇乜可能嘅，因為個琴有太多變化啦，你係做唔到嘅。所以我哋大概咧會釐定佢喺3至5mm 左右啦。如果呢個 drop 咧太少咧，咁你彈琴嘅時候咧，就好容易彈一下打幾下琴錘嘅。如果佢太大咧，你連彈嘅時候咧，佢就好容易死火。所以咧，要調校到啱啱好。另外個 key level 而家都幾亂七八糟，咁樣可以大概見到啦。又高又低啦，有啲傾斜啦。Let off 係比較嚴重嘅一個問題啦，好大啊！而家佢個距離好大，大到有差唔多要成10mm。Let off 太大咧，就會削弱個彈奏力量啦。有陣時甚至嚴重起上嚟咧，好容易令到鋼琴卡錘啦。仲有就係 damper lift 咯。而家撳落去，琴錘只係喐啲啲啫。譬如呢個啦，只係喐咗啲啲，佢就已經開始推起個掣音啦。喐啲啲，開始推掣音啦。正常咧，個琴錘係要嚟到呢度附近啦，先至推開個製音器嘅，會令到琴鍵彈起嚟咧，感覺會重身啲嘅。再加上頭先 let off 嗰個問題咧，會令到你嗰個手感好似一下挫點講啊，一下挫就彈晒落去嘅感覺，冇咗中間嗰個層次。key 啲方面咧，而家低音呢邊咧係淺咗啲嘅，咁整體嚟講其實都係偏淺。我諗9.3到10.3左右啦，有深有淺，但係大部分都係偏淺嘅。而家就開始做一個標準出嚟，量度一下每一個音區嗰個 bond distance 嗰個擊弦距離啱唔啱先。呢個一個示範咧，呢個一個 standard 咁啊。睇睇佢個 drop 啦 ，OK 啦，佢3到5mm 啦，中音 OK 啦，好啦，高音啦，呢一邊咧個 drop 就細少少啦。其實我哋最緊要係睇佢細力彈會唔會打冷震。咁而家咧冇呢個問題咧，我就可以按照呢個 key level 同埋 bond distance 咧，去開始做呢個 regulation 啦。而家嗰個擊弦距離唔使搞啦，咁第一樣嘢睇咗個 key 鬆緊先咧，左右嗰個鬆緊。如果佢太鬆嘅咧，就將呢粒燒釘咧打橫擰，咁樣就咧佢會緊翻啲嘅。但係如果你擰過籠咧，佢就彈唔起啦，所以要啱啱好咯。如果調翻轉咧係太緊嘅咧，我哋搖嗰陣時佢冇乜虛位太緊嘅咧，就用夾啦，夾翻闊嗰個前燒釘個窿啦。但係如果有一日你部琴咧個琴鍵彈唔起咧，咁未必係因為呢一個前燒釘個窿太緊嘅，即係呢個，即係未必係因為呢個窿太細咧，夾得呢口釘太實，導致佢彈唔起，未必㗎，可以有其他原因㗎。咁啊，可能有嘢卡住啊，又或者有啲 center pins 緊咗啊，都會令佢有呢個情況出現嘅。做 key level 之前咧，要 check 一 check 個 capstan 啱唔啱位嘅，有冇低啦，摸一摸啲琴鍵啦。有冇低？如果低咗咧，個 back check 會自己喐啦。如果高咗咧，你敲落去琴錘咧就
開始做 key level，capstan 已經啱啦咁多度。capstan 如果低咗，最快嘅方法點樣睇得出就係、你睇呢個 back check 同埋呢個 balance hammer，你撳落去嗰陣時咧，如果啱嘅咧，嗱好似呢個咁一齊喐嘅；如果低咗嘅，會好似呢個咁 back check 咧自己喐嘅。如果你呢條罅咧闊少少咧，彈落去咧個手感會鬆少少嘅。如果係啱啱貼到好好嘅咧，咁你就要考慮你嗰個 jack 個彈弓夠唔夠力啦。因為有陣時咧真係貼得太好咧，個彈弓咧唔夠力嘅咧，就會容易啲咧卡住咗喺度咧，就會彈唔到第二下嘅。key 鬆緊同 capstan 都做好啦，咁咧就可以開始做個 key level 嘅。咁做 key level 咧要有 key level 尺啦。佢個主要功用就係放上去，然之後咧就俾你睇下啲 key 有冇傾斜，又或者好嚴重嘅下陷啊高咗。呢個小木頭做咩咧？就係度嗰個黑鍵高度啦。通常我哋會 set 12mm 咯。呢個木刨係做咩嘅咧？就係如果有啲琴鍵佢已經冇得再攞個指圈嘅時候，好似呢隻咁，佢冇指圈㗎啦，佢已經。但係你發覺佢都係高咗喎，咁咧就唯有咧將呢個窿咧附近嗰啲木咧刨咗佢，等佢個琴鍵咧可以降翻落去。通常呢個情況都係喺潮濕嘅地方先會出現嘅，盡量都唔想去刨個木啦。但係你冇得選擇嘅時候，就唯有咁樣做啦。我哋要有一把咁嘅嘢，其實呢把嘢咧係三角琴咧捽燒釘用嘅，不過咧佢個尾部咧有陣時咧我會攞嚟做嗰個 key 傾斜。唔同大細厚薄嘅指圈啦，放指圈咧就一定係咧由最低係厚到最高係薄咁樣放上去嘅，就唔能夠亂咁放嘅，因為如果你亂咁放咧，就會影響個手感嘅。做到嚟高音呢個位咧，哇，都爭好遠啊！呢度。呢幾隻都特別高嘅上去，大家可以見到啦。key level 尺拍落嗰陣時，呢個琴鍵會喐嘅。跟住咧，上面錘仔會跳。而家呢啲高得滯嘅咧，咁我要降翻低個高度啦。咁但係降翻低個高度咧，佢又冇指圈俾我攞咯。冇指圈噶啦，一張都冇噶啦，咁點降啊？冇理由唔用個絨圈噶，咁啊，所以咧就唯有咧將呢度嘅木咧批走佢啦。啱啱用完 key level 尺粗略去做嗰次 key level 啦，咁而家咧就用眼睇仔細去做翻啱個 key level， 咁樣側邊咁樣去望，咁樣望咧，就會容易啲望到邊度高邊度低啦。啱啱整完 key level 之後咧，而家嗰個 capstan 咧又亂七八糟啦。點解會咁樣咧？原因係咧琴用耐咗咧，如果潮濕咧，呢啲琴鍵咧呢條木咧，佢有機會成條咁樣擰，又或者咁樣擰嘅。咁於是咧，你前面整好咗之後咧，因為佢擰埋一邊嘛，咁後面咧又會唔啱位嘅。好似呢個咁，前面個間距係啱㗎而家，但係你睇下後面呢邊窄呢邊闊，即係挨去左邊啦。咁所以咧個 capstan 會有少少靠咗左邊嘅。通常我哋咧都係做整齊咗，眼見到前面呢個位置咧就 OK 㗎啦。咁後面咧就可以調校呢一條鐵啦，左右去喐佢，盡量去就翻直佢啦。咁但係呢啲又闊又窄呢啲木呢啲位咧就冇得搞㗎啦呢啲。個 key level 咧，終於整好咗啦。黑鍵比我想象中咧，有好多嘅琴鍵都需要刨嗰個木啊，所以花咗好多時間。好多黑鍵都肥咗好多，膨脹咗好多，咁所以就刨咁多出嚟。而家可以做8鍵嘅按鍵深度，咁做嘅時候就用呢個模具啦。呢個係一個10mm嘅模具嚟嘅。
咁就用嗰陣時撳落去，然後靠摸隔離琴鍵去判斷呢一個琴鍵而家嘅深度大概幾多。但係咧，我哋用嗰陣時咧，因為人嘅手指撳落去咧，個力咧有陣時大有陣時細，咁所以咧個力度咧你自己就要掌握得好好啦。如果有啲人大力啲咧，佢就會深啲嘅；有啲人細力啲咧，佢又會淺啲。用呢個模具做完之後咧，如果有懷疑咧，就要兩個琴鍵撳落去一齊摸，做一個判斷，睇下會唔會嗰個按鍵深度真係相差太多。K 啲搞掂啦，咁而家就拎個 let off。通常咧個 let off 距離咧就係低音3mm，跟住中音2mm，高音咧就1.5mm，最盡都去到1.5mm。但係通常我唔會去到咁盡嘅，通常中音同高音都2mm就算㗎啦。擰完 let off 之後咧，就要校嗰個 damper spoon 去做嗰個 damper lip 嗰個距離。咁咧，但係咧做之前咧，我要 set 翻好晒嗰個 damper 位啊 ，set 翻佢哋踩右邊 pedal 嘅時候咧，全部都要同一時間打開。如果唔做呢個動作咧，就咁去 set damper lip 嘅時候咧，之後就會互相影響到咧，踩右邊 pedal 會變得唔整齊㗎啦，而家呢度比較遲開少少啦，中高音都算整齊啊，低音都還可以。其實咁樣都算係好彩㗎啦，因為好多時咧都係好似打風咁咧，爭好遠㗎可以。咁而家淨係應該整少少，主要執呢度就已經可以開始整嗰個 damper lip 啦。整 damper 係成個 regulation 裡面最難整嘅，因為爭少少就係爭少少㗎啦。你做得唔好咧，佢就會漏音，指唔到音。未學過做調整嘅朋友啊，千祈唔好調教啊自己呢一個嘢，因為整完漏音咧，係好難維修翻㗎。你就算揾我上嚟，都未必幫你整得翻㗎。OK 啦，而家咬好咗啦，咁而家打開咧，整齊咗好多啦。damper 位咬好咗啦，咁而家可以咬匙羹啦。個匙羹咧係喺嗰個船仔嘅後面，係喺呢度入邊嚟嘅，睇唔到嘅。我哋靠呢一支嘢咧去咬佢嗰個角度，令到嗰個掣音咧可以早啲打開或者遲啲打開。如果想彈起嚟輕少少咧，就可以 set 大啲，即係呢個距離可以 set 大啲。如果想重身啲咧，你又可以 set 短啲 ，set 少啲。咁但係一般嚟講都係 set 20。咁又或者琴廠有陣時會 set 一弦距離嘅1半啦。其實好個人，即係好視乎個人個感覺嘅啲嘢。damper lip 做好咗啦，咁而家大概 set 到琴嘴嚟到呢個距離，就個掣音咧開始打開啦，係啦，嚟到呢個距離就會飆到一下重力㗎啦，跟住掣音就開始打開啦。咁未整之前咧，係一撳落去少少，掣音就會打開㗎啦。set 呢度啦，嗱，唔係我故意撳出嚟㗎，呢個距離。真係撳落去 feel 到有一下阻力咧，棘住我，所以咧先做到呢個效果嘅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就要做8件嘅 hammer stop， 做咗8件先。可能你會發覺，咦，黑鍵嗰個按鍵深度未做喎，幾時做啊？最後先做嘅。咁而家做咗8件嘅 hammer stop 先。咁 hammer stop 即係琴取擊然之後同弦線嘅距離。大概10至13mm 啦，咁即係一隻手指尾打橫嗰個闊度左右啦。
啦，個 Hammer Stop 整好咗啦，咁就咁咧，而家就可以做黑鍵嘅 Hammer Stop， 同一時間做埋佢個 Key Dip。有啲師傅做黑鍵 Key Dip 咧，佢係會直接去睇下個黑鍵撳落去嘅時候咧，同白鍵呢個高度嘅距離嘅。但係咧，我呢個做法係另一個做法嚟嘅，就係首先將所有 back check 都對整齊咗先。而家你會見到有啲高，有啲低，有啲高，有啲低咁嘅。首先要將佢哋咧全部做翻平先。咁主要咧淨係喐黑鍵嘅 back check， 將佢同白鍵嗰啲對翻啱佢。然之後咧就觀察個琴槌嗱，我做一個示範啦，呢個做示範啦。頭先我對翻齊啦，咁咧我點樣知而家嗰個黑鍵深度啱唔啱咧？就係白鍵兩個撳落去啦，然後再撳埋黑鍵，大力彈嗱，會厚啲嘅。喺呢個情況咧，我哋咧就攞走多啲指圈，等佢個 key dip 深啲。佢深啲嘅時候，佢自然個錘仔咧就會同隔離嗰兩隻咧一樣噶啦。好啦，而家 OK 啦，整齊咗啦。咁即係話而家嗰個按鍵深度咧啱噶啦。同一時間咧，佢嗰個 back check 咧係同隔離嗰個差唔多嘅，唔會好似呢啲咁咧又高又低，又高又低咁誇張。用呢個做法咧嘅好處咧就係可以做到 back check 整齊之餘 Hammer Stop 又整齊 Key Dip 又整齊，係咪好神奇咧？個 Hammer Stop 整好咗啦，有陣時撳 Hammer Stop 嗰陣時咧，會發覺啲前後唔係好整齊嘅，爭少少。咁始終人10隻手指有長短，每隻手指嘅力彈落去都唔一樣。咁如果你細力啲彈，又可能前啲；大力啲彈，佢又後啲，所以就會出現呢一個情況啦。咁只要試多幾次，你係彈得到佢哋整齊，咁樣就 OK 嘅啦。Hammer Stop 都做好咗啦，咁而家就可以做嗰個琴鍵間距啦。要做琴鍵間距就好簡單啫，都係用翻呢個工具。咁咧，我哋就可以將成隻 key 向左或者向右去移動佢。移動嘅方法咧就係咬呢粒燒釘，咁樣咬向呢邊或者向呢一邊咁樣咬，咁唔好太大力喎，支嘢會斷㗎喎，要就住喎。咁同埋咧，通常遇到比較舊嘅琴咧，我哋就算咬完呢度好整齊都好啦，後面都係一定唔整齊嘅，盡量整到最好就 OK 啦。琴鍵間距都整好咗啦，咁就大致上完成啦。而家咧可以試一試，睇下咧輕力彈嗰陣時會唔會有啲琴槌咧有打冷震嗰個情況出現。咁如果有嘅咧，咁就可以喺個 key dip 同埋個 let off 嗰度咧重新去做一啲微調。要試打冷震咧，通常都踩住腳踏，踩住右邊 pedal， 跟住輕力彈，咁你就試到㗎啦。好啦，而家4點半啦，部琴整好咗啦。以前喺舊公司咧，我哋咧如果係全新琴嘅咧，一日做2部；如果係二手琴嘅咧，都係好似而家咁嘅，一日做1部，係必須要達到嘅一個速度嚟嘅咯。如果你做唔到呢個速度嘅咧，考試就唔合格，跟住就唔可以去客人屋企做調音㗎啦。
喺調音界咧 regulation 好似唔係好多師傅會識咯，好少好少機會大家會有機會聽到呢樣嘢。但係而家咧科技發達啦，打開 YouTube 啊，上網其實 regulation 所有嘅資料咧都可以睇到㗎啦。如果你上網 check 嘅咧，甚至可以揾到咧卡哇伊嗰份三角琴嘅 regulation 嘅一份 manual 嘅，裏面寫到好詳盡點樣去幫個三角琴去做一個 regulation。連 upgrade 都有嘅，又或者其他品牌都可以 search 到嘅，好似成本電子書咁嘅。咁所以其實呢門技術已經唔係咁神秘㗎啦。反而如果你係彈琴嘅咧，對你嚟講可能呢樣嘢係陌生嘅，因為好少師傅會提到呢樣嘢出嚟咯。如果你係第一次接觸嘅，咁你可以咧去返我之前嘅影片。我拍咗3條影片嘅，係一個調音嘅工作坊嚟嘅。第3節咧就係講 regulation 嘅，係講翻每一 part 佢嘅尺寸咧，各樣嘅尺寸咧點樣去影響到你彈琴嗰個手感嘅。如果你有興趣可以睇翻啦。好啦，今日嘅分享咧就到呢度啦。咁有問題嘅咧就喺下面留言嗰度問我啦。最緊要係讚好、訂閱我嘅頻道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